喂，華哥，你個靚妹咧冇俾錢喎。我叫佢走先嘅。我同佢講，好似係我幾十年嘅老友嚟噶啦，唔收錢噶。阿華哥，佢係你朋友嚟嘅喎，我又唔識佢。我哋嘅蒸汽海鮮檔題本身都冇乜錢賺嘅，先298，又唔食4個鐘。哎呀，妹姐你係大老細嚟噶嘛，咁少錢唔好計較啦。我哋啲海鮮嘅成本好貴㗎，蟹啊、9節蝦啊等等，仲有啲貝殼類都唔平㗎，華哥。你睇下你啱啱食咗咁多炸物、燒賣，啲乳鴿嗰啲都係成本嚟㗎嘛。哎，妹姐你俾個面我啦，10幾年老友，咁都同我計。哦，你就係妹姐啊？呢300蚊咧係我頭先食放題嘅錢啊！喂，你做咩翻轉頭啊？都話唔使俾咯。我諗下咧，都係要俾錢嘅，人情還人情啊嘛，數目要分明。何況我又唔識妹姐。多謝你啊！我哋而家咪識咗咯。我覺得朋友就應該咁樣啦。下次你嚟，我一定打個折俾你嚇，提前訂位送個刺身拼盤俾你嚇。多謝你啊，妹姐，我走啦。我覺得我哋做朋友真係冇好適合咯。以後冇咩事你唔好同我來往啦。我已經結咗婚㗎啦，到此為止啦，我哋。